咁我啱啱就考完 oral 啦。尋日第一日考 speaking， 我真係好擔心啲學生，唔係我啲學生，我係好擔心人哋補習天王嘅學生。我哋嘅學生不嬲係全港第一嘅。你睇下我哋今年臨入考場之前，學生背到滾瓜爛熟嘅係邊一份筆記？係啊，就係張家朗。我哋做練習嗰陣時，隨便同兩組翻嚟同學影張相，最尾放榜，佢哋最少有 level 5。而當中有2位同學分別係全港第一175分滿分，第2位係全港第3 173分。正當我哋學生背張家朗背到滾瓜爛熟，有大把 point 攞到滿分5星星，你哋嘅補習天王仲教緊靚字靚句子靚策略，唔使玩啊！今年個結果都係同上年一樣，我哋壟斷晒全港最高成績。嗱，你發覺去到考場遇到我哋學生應該香咗噶啦。而你會發現到你嘅補習天王教你嘅所有考試技巧，全部都係天方夜譚、紙上談兵。有啲更加離譜嘅補習老師係考完張家朗喺網上面先至重新教一次張家朗，甚至乎貼咗張家朗1、2句就當自己係貼中嘅。我哋成本筆記巨細無遺，講晒每一個細節，用張家朗攞到滿分嘅方法，你點同我哋比啊？一齊睇下咩叫全港第一課程真正貼中題目啦！咁我啱啱就考完 oral 啦，就抽中咗條題目就係講張家朗要嚟學校嚟 visit， 同埋有一個 interview 要問佢嘅。第一個 point 呢，就係講張家朗嘅 visit 對學生有乜嘢 benefits。第二個 point 就係講喺個 interview 入面想問張家朗嘅一條問題。第三個 point 就係講我哋仲可以喺個 visit 度入面做乜嘢。咁我就喺第一個 point 入面講咗張家朗可以教學生 stress management 啦。因為 fencing 係一個好 intense 嘅比賽，而你只會面對一個 opponent。張家朗身為一個好有經驗嘅 athlete， 仲要係喺 Olympic Game 入面嘅冠軍，佢經常要喺咁高壓嘅環境之下比賽，所以佢可以教學生點樣 manage 佢哋嘅壓力，從而可以喺學校表現得更加好。第二個 point 我就講，我會問張家朗會唔會考慮喺對唔住啊，唔可以再播落去啊！再播落去就係5星星滿分學生狀元內容劇透噶啦。咁你會問我，喂，可唔可以教少少 speaking 技巧喺呢度教下？喂，我哋嘅 speaking 技巧令學生全港第一咁矜貴，我而家隨便免費教俾你嘅話，未對而家熒光幕交咗學費嘅學生好唔公平？剩翻卷1、卷2、卷3，來者可追，盡快報讀我哋嚟緊嘅 Tip Class 課程最後4堂，盡快報名，否則一世遺憾。